集教大家用呢張哥本哈根卡遊覽哥本哈根多個嘅景點，我哋一齊嚟睇下邊一個景點值得去，邊一個景點去嚟都嘥氣啦。我覺得睇到我好悶啊，好眼瞓啊喺度。話咁快又嚟到我哋第2日嘅行程，我哋琴日租單車揀咗 1 day pass， 所以我哋今朝就嗱臨踩住架單車出去衝景點，但係點都估唔到突然之間我哋超級勁狼狽。係咯，折返啊！折返啊！好大雨啊！哇！屌！喂，等陣先，我部機洗緊啊，好論盡啊！喂，咩事啊？呢度點啊？死啦！喂，我副 con 移咗位啊！喂，而家我落雨落到又好似啱啱洗完頭咁啊，濕就頭濕到落腳。黐線，哥本哈根嘅天氣真係你完全唔預測唔到佢下一秒係咩境況。我哋好無奈咁樣等咗一陣，終於就可以趁佢停雨嘅時候衝我哋嘅第一個景點。呢度就係羅森堡啦。咁呢個羅森堡咧有咩咁特別咧？就係以前丹麥皇室嘅皇宮嚟嘅。咁丹麥入邊咧，佢有分冬宮同埋夏宮。呢一個咧就係夏宮，佢哋夏天住嘅地方。因為咧呢度嘅冬天好凍啊，所以冬天嘅時候咧個皇宮係有啲，即係東宮嗰邊咧就係有啲特別啲嘅避寒設備啦。咁呢邊夏宮咧就係放翻啲天氣比較冇咁凍嘅時間，就係啲皇室就係住喺呢個宮啦。咁而入邊咧就聽講咧係有啲價值連城嘅金銀珠寶喺入邊嘅。咦？但我哋好似又入唔到去。Whether I book you in for 11 and 20 later, you may want to walk around, Okay. maybe go somewhere else, and then you come back. 頭先啱啱 check 個位咧，跟住佢係有分時段嘅，跟住咧我哋而家10點幾啦，佢俾咗1個鐘頭之後嘅 time slot 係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呢1個鐘頭去邊咧？我哋睇下踩單車，好彩架單車都仲用到嘅，去圓塔嗰邊望一望，因為費事嘥咗呢1個鐘頭。呢個圓塔其實係即係古老嘅天文台。原來哥本哈根卡係唔包括圓塔嘅入場費，最特別就係呢個螺旋式嘅斜路，我哋大概要兜7個半圈先至可以去到觀景台。咩嚟㗎？咁得意嘅，舊式嘅史塔喺度啊！咪坐咯。我哋一齊入嚟睇下呢個自費嘅觀景台究竟值唔值得俾錢入嚟睇？可能係因為天氣太差，所以感覺有啲伏。而呢個位可以行入去睇下呢個圓塔究竟有幾高喎？哇，好深啊！真係。我哋睇個圓塔睇到過晒時，而家又要衝返嚟頭先嗰個羅森堡皇宮。呢間房全部用咗意大利仿大理石嚟建造嘅。呢一個呢，就係鏡房，佢嘅靈感呢，就係嚟自於法國嗰個凡爾賽宮嗰個鏡廳。咁凡爾賽宮嗰個靚好多。呢一個就係國王個洗手間啦，啲好葡萄牙嘅波多嘅瓷磚，佢哋啲 accessories 啊，皇室嘅 accessories。馬劍，呢條鏈好靚。我哋終於喺哥本哈根見到有晴天啊！嚟咗第2日啦，今日終於見到佢係晴天啊！黐筋，即係陣間又唔知幾時又落雨啦。難得晴天，我哋當然想即刻衝去坐呢個觀光船啦。但係點知原來哥本哈根卡唔係呢度上船。哥本哈根卡咧有啲煩，我覺得。頭先啱啱嗰個位上船啦，佢話如果喺嗰個位上船咧，我哋只係可以有半價優惠。recommend 我哋去第2個位上船。咁但係如果第2個位上船嗰個分別就係咧，彩色屋咧係好似就冇經度嘅，佢就話，但係大致上就係一樣嘅嗰條路線。我哋終於揾到持有哥本哈根卡免費上船嘅位置。啊！終於可以上船啦！
呢隻觀光船除咗會經過一系列嘅地標性嘅地方之外，你仲會睇到本地人居住嘅地方係有幾咁寫意。佢哋完美地展現咗乜嘢叫做生活，亦會見識到佢哋嘅船屋。有啲亦會喺船屋度睇書啊、曬下太陽啊之類。你掂到咩？你咪又掂到。呢隻遊船嘅體驗，你哋幾多分咧？8分。你哋10分對佢8分，我都覺得有8、9分，我覺得係值得嚟嘅。你冇嗰個哥本哈根嗰張卡嘅話咧，咁就要大概200蚊加密幣，即係240零蚊港紙坐船。所以如果你有哥本哈根卡，就一定要坐咯。成隻船咧，你係睇到呢度丹麥啲人係有幾 chill 啦，跟住佢哋好多係喺船上邊嘅生活啊，跟住即係成個感覺你 feel 到好 chill 咯，同埋覺得佢哋好似好有錢咯，好多人都有遊艇啊，跟住喺遊艇上面好 chill 啊，曬太陽啊咁樣，同埋咧佢哋嘅屋咧都係好有藝術咯，我覺得，所以難怪係連續2年最宜居嘅國家咯。即係你嚟到咧呢一個，如果嚟諗住體驗一隻船嘅話咧，記得你係哥本哈根卡嘅話，係上船嗰個地點咧就係我哋頭先嗰個地點咯，就唔好喺新港嗰邊嗰個彩色屋嗰一紮嗰個位度上。我哋用哥本哈根卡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免費搭呢個 metro。鳳翔拼都講 wine cooler， 個羅森堡咧睇嗰啲 jewelry 咧，我覺得咧呢個皇宮其實可以省略唔使嚟都得，因為入邊嘅嘢唔係真係好多嘢睇啦。即係除非你係對佢啲皇室嗰啲關係啊，嗰幾個重要人物啊，好有興趣，想認識下佢嘅背景啦。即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呢個宮唔係太多嘢睇啊！即係如果你有哥本哈根嘅卡可以嚟買嘅，但係如果冇咧，就唔使特登俾錢入去睇咯。我覺得睇到我好悶啊，好眼瞓啊喺度。我哋話咁快又要取去下一個嘅景點。基本上大家見到我哋啲鏡頭淨係食咗個熱狗同埋個班戟之後，都冇真正食過嘢。真係餓到面都車埋，我哋終於嚟到我哋最後嘅一個景點。我聽講係一個最古老嘅遊樂場。持有哥本哈根卡，你唔使再俾任何入場費去入場嘅。但係呢啲遊戲攤檔你係要再額外俾錢玩。啲公仔會唔會 hea 嗰啲呢？呢度都有啲唔同類型嘅機動遊戲設施。咁如果你有好多都有興趣想玩嘅話呢，就可以買佢一個 Ride Pass， 係可以包晒所有嘅機動遊戲嘅。好攰啊！救命啊！但係呢個 Tivoli Garden 都幾大嘅，其實睇佢個範圍。呢度亦都有好多唔同主題嘅區域。咁但係我哋都想慳下錢啦，所以就揀啲咧可以唔使錢又可以 hea 下時間嘅遊樂設施。我呢個咯，哇！仆街，我會出唔翻嚟㗎，好驚！哇！屌，我出唔得翻呢個喎！喂，小心啊你！嚟到最後，等我介紹一下呢一間位於哥本哈根市中心，我哋住咗3日2夜嘅一間住宿。哇！睇下點先，開燈先。有個 open kitchen，呢度仲有個 area 係可以坐喺度食飯。床、廚房，睇埋個廁所先。企乾 OK 啊，睇落去都幾乾淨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咁就 check out 咗啦。
覺得呢間咧 apartment 係喺 Airbnb 度 book 嘅，其實咧都好方便咯。佢個 check in check out 嗰個流程 check in 嘅佢就係你出發之前咧，佢會俾個 code你嘅，咁你直接用嗰個 code咧嚟入呢個大門同埋有啲酒店房嘅門口就得啦。然後樓下咧就係有 locker 嘅，咁啊免費嘅，佢有條鎖匙，有細有大，咁你直接將個 luggage 擺入去咧，攞翻條鎖匙就搞掂啦。咁你撳個掣就 check out 咗啦，零人手。全部都係一個掣就搞掂咯。呢個 location 係即係都係市中心，搭2個站已經可以去晒嗰啲景點㗎啦。下一集就即將踏入我哋人生嘅第一個北極之旅——格陵蘭。仲未訂閱我嘅你哋，記得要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！我哋下一個地方再見啦，拜拜。